여러분 안녕하세요 람무입니다。大家好，我係住喺韓國5年嘅 Lam。今日呢一條片呢，我就係想俾一啲就嚟去韓國 exchange 啦，就嚟要去韓國短暫住一排嘅朋友睇嘅。咁我相信啦，大家可能好多時都係第一次離開香港或者離開自己國家去住啦，有啲不安。咁我希望呢一條片呢，就可以幫到大家啦，可以更加快喺韓國嗰度安頓自己嘅生活嘅。咁如果你睇緊呢條片嘅你可能係你嘅朋友啦，又或者係你嘅仔女就嚟要去韓國住嘅話咧，你都可以歡迎將呢條片 share 俾佢哋睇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快啲開始啦。咁首先第一樣嘢咧，相信就係好多人都會好在意嘅手機 SIM 卡嘅問題啦。咁其實正常嚟講咧，如果你去一間正式嘅電話公司嗰度，你想去開一張卡嘅話咧，你係需要呢一張外國人登錄證啦。咁但係因為呢一張外國人登錄證咧，你係先落咗地之後，然後再去呢一個入境處嗰度要申請嘅，咁所以你就冇咁快會拎到啦。咁喺呢一段時間冇得上網，咁咪好大件事咯，係咪？唔緊要，其實咧大家可以去一啲比較多留學生聚居嘅地方啦，例如話建大啦、慶熙大學啦，或者係弘大啦，呢啲地方入邊咧都會有一啲咧係內地人開，又或者應該係講中文嘅人開嘅一啲嘅電話鋪嘅。咁佢哋其實咧就會有一個 service 係可以幫你用 passport 去申請一個電話卡，而且咧我用咗大概1個鐘頭之內咧就可以已經完成㗎啦。咁你呢個用護照開嘅電話卡咧，可能就會比你用呢一個外國人登錄證開嘅 plan 貴少少。咁但係咧，其實當你攞到你張外國人登錄證之後咧，你係可以轉嗰個護照資料嘅，咁你就可以轉翻咗一個平啲嘅 plan 去使用。咁所以大家記得咧，落到地之後就用你嘅 passport 去申請呢一啲嘅SIM 卡啦。咁另外頭先都講起呢一個外國人登錄證啦，咁即係譬如啲外國人嚟到香港都要攞身份證啦，所以我哋都要喺韓國攞地之後咧，要攞一張外國人登錄證嘅。咁呢一張外國人登錄證咧，我當時就係我學校佢哋有團體即係團體一齊搞，咁所以直接就將啲資料咧俾咗學校就得啦。咁但係如果你個人去申請嘅話咧，你要留意呢一個入境處咧，佢哋嗰個 booking 咧其實係好 full 嘅，咁你就需要透過呢一個叫做 Hi Korea 嘅呢一個網站嗰度啦，登記咗你嘅戶口之後，然後你就 book 期去呢一個入境處嗰度去辦各種關於簽證嘅手續嘅。咁通常辦簽證嘅手續嘅時候咧，最多數需要嘅文件咧就係你而家住緊嗰間屋嘅租約啦，要副本啦，或者係提供呢一個宿舍俾你嘅人，佢要簽一張 form 嘅。咁喺呢個 Hi Korea 上面都可以揾到。仲有就係申請簽證嘅時候咧，你俾錢咧係唔能夠用卡，一定要用現金嘅。印象中咧，你第一次申請一個新嘅簽證嘅時候需要10零萬won。咁大家可能就要再 check 翻個金額啦，但係記得一定要撳定錢先再去啦。同埋咧雖然入境處入邊咧佢有得俾你 copy， 有影印機嘅，咁但係咧好貴，咁所以記得大家咧都係要準備晒所有文件嘅副本啦，帶定現金啦 ，book 好期，咁樣先至再去呢一個入境處嗰度啦。咁喺你仲未有呢一個外國人登錄證之前咧，其實你好多嘢都係做唔到嘅。譬如話大家一路都好想試下用喺韓國用 app 嗌外賣啊，或者係想喺 Coupang 上網買嘢啊，諸如此類嘅嘢咧，因為你冇登錄證啦，咁你係做唔到呢啲嘢。咁所以咧，初頭1個月嘅時間，大家都要忍下啦。咁另外講到生活用品方面啦，其實好多嘢全部嘢你都可以喺 Daiso 嗰度買到，但係都唔需要擔心嘅。你話Daiso 入邊買唔到嘅嘢，譬如話你需要咩風筒啊、風扇啊，甚至乎你可能租嗰間屋係冇床啊，諸如此類嘅嘢咧。如果你唔介意用二手用品嘅話咧，你可以去一啲 Facebook 嗰度啦 ，search 一啲香港人啊、台灣人嘅韓國 group。咁好多人喺離開韓國嘅時候，因為佢哋要處理呢啲嘢啦，佢哋咧都會放上去用二手嘅價錢去賣嘅。如果你可能係覺得只係短暫住一排唔介意嘅話，你可以上去揾啦。咁同樣地啦，如果你只係嚟留學嘅話啦，如果你要離開嘅時候咧，你都可以喺個 group 度再去買翻你要處理嘅呢一啲嘅家具嘅。好啦，咁之後咧就係錢嘅問題啦。其實相信大家咧唔知有冇聽過，其實韓國好多地方咧都係已經唔再用現金，係用卡㗎啦。咁如果大家咧唔想成日都用香港嗰張信用卡咧，要俾呢個匯率嘅話咧，咁啊最緊要就係要搞翻個銀行戶口啦，可以用嗰張現金卡直接去碌卡嘅，用嗰張銀行卡去直接去碌卡嘅。咁你啱啱到埗嘅時候，我建議大家其實咧，我聽講有喺機場咧有啲可以俾遊客去充值用嘅嗰啲現金卡啦，其實都可以準備定嗰張現金卡嘅，因為你唔知道屋企附近嗰啲鋪頭咧係咪已經完全冇現金化，咁確保你為咗你真係即刻可以買到嘢嘅話，最好都係
初頭嘅一段時間可以考慮一下去用嗰啲充值卡啦。咁喺開銀行戶口嘅時候呢，好多朋友咧都試過喺一啲銀行嘅分行嗰度俾人拒絕，話外國人唔可以開戶口嘅。有機會可能係佢純粹想打發你走，因為佢唔識得講英文啊咁嗰啲嘢啦。所以我建議大家咧，如果你係想開呢一個銀行戶口嘅時候咧，最好咧就係去嗰啲大學附屬嘅嗰一間銀行入邊，因為嗰間銀行入邊咧，佢哋通常有好多留學生會去啦，通常都會有銀行職員識得講英文啦，同埋習慣咗去處理一啲外國人銀行戶口嘅事嘅。所以咧，最好都係去翻大學入邊嘅嗰一間銀行嗰度處理咧，就最方便啦。如果你係有銀聯卡嘅話咧，大家知道可以喺香港度開咗呢個海外提款啦，然後再喺韓國嘅提款機度攞翻韓 won 出嚟嘅。但係咧，我就試過去一間銀行分行嘅時候咧，佢明明上面貼住 Global ATM，但係攞唔到錢啦。咁我就發覺原來咧，同一間銀行佢唔同嘅 ATM 咧，可能因為佢 software 上面嘅分別啦。有一啲機得，有啲機唔得，但佢全部都係貼住 Global ATM 嘅。咁所以大家去嘗試嘅時候咧，如果你試嘅嗰部機唔得咧，可以試下去隔離嗰部機。如果都係唔得，你可以試下去其他 ATM 嗰度試下嘅。可能未必係你張卡嘅問題，而係韓國呢一邊佢哋嗰部 ATM 機本身佢係有問題咯。咁所以大家可以再試多幾次。咁為咗避免大家真係完全冇晒 cash 嘅呢一個問題咧，最好都係喺香港唱定少少錢先再嚟韓國咧，就最安全啦。咁另外，大家嚟到韓國嘅時候咧，有一樣嘢非常要小心咧，就係韓國其實好多邪教。可能你未必會覺得佢係邪教，但其實佢係邪教啦。就係你行下嘅時候咧，會突然間有啲人埋嚟同你講嘢嘅。我就試過遇過有啲係一個韓國女人同一個外國人啦。我亦都有試過見過一個韓國女人帶住一個有少少殘障嘅人士拖住佢，然後嚟同你講嘢啦。或者係咧，有時佢見到你可能揸住本韓國嘅教科書，佢就會問你啊，你係咪外國人啊？我哋有啲免費俾外國人學習韓文 culture 嘅活動，你要唔要嚟啊？咁樣嘅。咁通常嗰啲人就會出沒喺一啲特別多留學生嘅 coffee shop 啊、條街嗰度啊，咁樣嚟去捕你啦。大家要小心咧，只要佢哋任何話有啲唔使錢嘅 culture 嘅，唔使錢嘅文化體驗啊，又或者係我哋好多韓國人同你去練習韓文啊，咁樣10成9咧，佢哋都係邪教嚟噶啦。所以咧，大家唔需要理佢，直掂行掂過就可以啦。咁呢個世界上係咪真係冇免費嘅 event 咧？咁我覺得我嚟咗咁耐，其實真係冇見過，除非佢係學校入邊嘅 event 啦。咁所以除非係學校白搞嗰啲啦，如果唔係，大家咧最好都係完全無視佢哋就可以噶啦。其實咧喺韓國好多嘅 YouTuber 咧，佢哋都有做過一啲叫做몰카。喺韓國其實好多韓國嘅 YouTuber 佢哋都有去講過呢一件事噶啦，用英文大家去 search 下咧。咁我陣間都擺啲片落個 description 嗰度啦，俾大家睇下到底佢哋係啲咩人啦。大家可以去參考一下。記得陌生人同你講嘢嘅時候，只要唔好理佢哋，掂行掂過咧就可以噶啦。咁今日我就淨係分享住咁多先啦。如果大家咧就嚟要嚟韓國，有好多嘢唔明，好多嘢想知嘅話咧，歡迎大家留言話俾我知啦。咁如果我啲片對你係有用嘅話，記得 like 同埋大家咧都可以去 Buy Me a Coffee 嗰度支持我嘅。又或者啦，大家睇我啲片嘅時候睇晒所有全部嘅廣告，其實對我嚟講都係一種支持嚟㗎。大家都可以去 follow 我嘅 Instagram 啦，咁我都會喺呢一度分享一下我喺韓國嘅日常生活嘅。咁今日就講住咁多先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